咁多位午安，歡迎大家嚟到屯門地區康健中心嘅直播講座。今日嘅內容呢，個主題叫做冬日暖身防伴飲食攻略。大家好啊，我係屯門地區康健中心嘅註冊營養師，我姓關，關姑娘。咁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個題目咧，應該都非常之應景啦。而家都仲係冬天嘅時光啦，呢幾日暖翻少少，不過咧其實就嚟緊，可能都仲有機會凍㗎。唔知大家咧喺冬天嘅時候咧食嘢，會唔會都覺得係有啲唔同嘅咧？會唔會覺得啊，要兼顧住想食嘢食得個身暖暖地，但係咧又驚食得唔啱嘅話咧，會影響到體重同埋身體各方面嘅問題喎。咁希望今日咧呢個講座咧，可以內容上面咧幫到大家。咁今日講座嘅內容咧就有以下幾個部分嘅。咁第一咧，我會同大家咧分享下有關咧呢個節日嘅後遺症喎。咁啊，冬天咧都有幾個節日喎，究竟會唔會真係有一啲後遺症嘅存在嘅咧？我哋有冇啲嘢要注意咧？另外咧會講翻咧喺保暖方面啊，咁啊會唔會喺營養上、飲食嘅選擇上都會有啲 tips 俾大家啦？咁跟住咧，我哋都會講翻咧喺冬季咧比較多人咧會選擇一啲餐飲嘅選擇咧嘅地方啦。咁我都想咧俾翻啲有型嘅 tips 攻略俾大家嘅。咁啊到最後咧，因為嚟緊咧就去到農曆新年啦，咁都會同大家講下咧喺賀年嘅全盒啦，賀禮方面啦，咁會唔會有啲健康啲嘅推介？咁咧方便大家咧嚟緊要辦年貨噶啦。咁啊，頭先講到啦，冬天嘅飲食其實同夏季係咪真係好大嘅分別咧？如果俾我諗咧，我諗到其中一樣嘅分別咧，就係冬季咧，似乎咧節日咧好似特別多咁樣啦。啊，會唔會咧都撞正埋咧？在座即係可能啊各位參加者啦，係啦，會唔會係冬天生日嘅咧？或者有啲親朋戚友係啦，會係咧冬季嘅時候生日，可能其實都未講有啲咩節日之前咧，已經咧有好幾個嗰啲慶祝嘅聚餐啦。然之後咧就會有冬至同埋呢個聖誕節啦，係咪？冬至有時候咧約埋一家人咧都會咧可能食下盤菜啊，又或者咧可能食下聖誕大餐咁樣樣。咁咧，然之後就有我哋跟住會到嘅農曆新年啦。咁啊，因為咧大家都好喺呢啲日子咧都好中意咧同啲親朋戚友見面啦。咁咧就唔少得咧，一定咧會有好多嘅即係美食啊咁樣，好多咧傳統嘅賀年食品咧都喺呢啲時候咧就會出動噶啦。咁啊，仲未完喎，跟住落嚟咧會有元宵佳節，又要食湯圓啦。啊，真係仲有一個唔好話姑娘唔提你啊嚇，情人節喎，咁咧都少不免咧，真係甜甜蜜蜜咁樣樣咧，都要有少少嘅美食咁樣去品嚐下啦。咁樣食咗咁多餐，係咪啊？原來咧部分有啲嘅食物可能咧即係食多咗嘅話咧，都唔好話冇即係冇後遺症喎，係咪？唉，會唔會食完係咪好豐富嘅美食之後，食完啲大餐之後要還嘅咧？節日後遺症呢一樣嘢咧，唔知大家咧會唔會都有咁樣樣嘅經歷啊？係啦，哇！即係過完啲係咪好開心嘅節日之後咧，再着翻一啲衫嘅時候，誒會唔會覺得點解個褲頭好似緊咗？係咪拉鏈拉唔到啊？又或者咧真係要面對嘅時候咧，上磅嘅時候發覺體重上升咗。如果咧 check 埋呢個血糖、血壓同埋膽固醇咧，有冇機會嗰啲指數都可以，即係可能有個唔係幾好嘅轉變喎。其實咧呢啲咧都可能咧係一啲嘅即係節日過後係咪？大家要可能真係要面對翻嘅問題啦。咁咧，節日後遺症係真有其事嘅喎。咁啊，唔單止係即係我哋喺香港啦，咁啊，原來咧喺英國咧都曾經咧有一個醫學期刊咧係有相關嘅研究同埋發布嘅喎。咁啊，專係針對咧係一啲咧大節日之後都知道咧大家會咧飲飲食食咧比較豐富咗嘅。
咁咧，佢哋喺195位嘅成年人嘅測量嘅裏面咧，就發覺咧，佢哋咧節日前啦、期間啦，同埋之後咧嗰個體重嚇，咁啊量度咗之後，發現咧過完節之後咧個體重平均咧都上升咗咧0.48公斤喎，咁呢個咧都差唔多咧有1至2磅咁樣。咁咧最可怕嘅係乜嘢咧？即係上升咗體重之後咧，去到下一季咧，呢個體重咧並冇回落到喎嚇。咁啊長遠咧，其實可以想像咧，如果真係每一次大節日，我哋咧嗰個體重都係咁樣上升少少，可能少少嘅啫。但係一年咁多節日，係咪每次上升少少，加加埋埋一年都唔少噶咯喎嚇。咁咧更加咧留意到咧好多節慶嘅食品啦嚇，咁我哋話咧部分嘅選擇咧，其實裡面嗰個脂肪啊或者糖分咧都會偏高啲，係啦，即係比平日咧嚇我哋咧清淡啲飲食有少少分別嘅。咁咧其實除咗話對體重即係直接影響，因為真係可能食多咗啦。咁另外咧，其實對我哋嘅血糖啊、血脂啊，都構成咗有啲嘅即係影響啊，同埋壓力嚇。咁所以咧，呢樣嘢咧都好希望咧，大家會注意一下嘅。咁咧唔需要太驚慌嚇。咁咧，因為個好消息係乜嘢咧？其實咧喺無論係過節啦，又或者咧真係去到一啲歡聚下，係咪？大家咧一齊飲飲食食嘅一啲場合咧，我哋只要咧學識咧揀得即係好啲，係啦，揾到一啲咧較為健康啲嘅選擇，其實都不失豐富嘅喎。咁啊喺一陣間嘅部分咧，姑娘都會提及到噶啦。咁咧就講去係嘛，去出街食嘢啊，或者去一啲即係喜慶場合嘅之前咧，咁我哋咧都會諗到另外一個情況，就係咧有時喺個食物方面咧，我哋咧好想咧即係借助佢嘅幫助咧，令到即係個冬季你知啦，都真係溫度好低啦，覺得咧好寒冷啦咁樣。咁咧都有一啲即係叫做朋友之間會唔會都分享翻？其實咧有啲食物咧食咗咧可以幫你暖身嘅，係啦咁樣啊，咁啊喺過冬啊容易啲啦，係咪？因為咧成日都即係着極衫係咪啊？用埋暖爐啊，都覺得凍嘅咁樣啊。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心目中咧都有一啲食物嘅選擇咧？你覺得我要食下佢咧，幫自己咧暖下身嘅，例如啦，羊腩煲。又或者係飲杯咧嗰啲黑糖紅棗薑茶，再唔係咧有啲人話咦飲酒都得㗎喎，飲完咧個人暖啲嚇，再唔係咧就咦比起咧夏季嘅時候咧好似都想食多2碗飯咁樣嚇。其實咧呢一啲當然你話好即時嚟講係咪食完咧即係其實呢度咁多樣選擇，大部分啦咁樣咁都係熱辣辣㗎啦，係啦咁樣咁食完咧，咁當然你會感覺即時係暖咗啦。飲酒咧其實咧都會咧感覺係有啲人形容好似輕輕地咁樣，係啦，有啲暖暖地嘅感覺。咁但係咧，其實咧，就喺呢啲同其他嘢食無異啊，係咪？食完嘢之後，我哋身體都會產生熱能啦，係有能量嘅轉化啦。咁其實呢個咧，唔一定係要飲或者食呢幾樣嘢咧，先至會有嘅嚇。咁咧反觀咧，就係呢啲嘢食咧，本身譬如講緊羊腩煲啊，係咪？咁咧，因為羊呢個腩嘅部位咧，個脂肪比較高啲喎，係啦。咁啊，如果咧唔小心食多2嚿咧，咁好可能咧，其實咧嗰個脂肪嗰個攝取會多咗。咁啊，另外呢一啲添加咗糖嘅飲品咧，其實我哋咧都會咧即係都想提示翻，即係本身咧其實可能會除咗你覺得飲完好似溫暖咗之外咧，有機會咧嗰個糖分或者熱量各方面咧，我哋都會攝取過多咗。咁啊，當然唔好講食多咗飯，個熱量會即係過度嘅增加啦。係啦，酒精方面咧，其實咧佢嗰個所謂叫做令我哋有嗰個暖和嘅感覺咧，其實係基於咧佢令到我哋即係嗰個血管咧有啲擴張咁樣。咁其實咧嗰下我哋覺得熱咧，正正咧就係你身體嘅體溫咧係散咗出嚟，係啦咁樣。所以咧其實散咗出嚟之後咧，你可能係會覺得更加凍嘅咁而咧食咗頭先嗰幾樣嘢之後咧有機會咧可能咧又會要要即係承受翻咧嗰個體重上升啊，或者咧頭先講嗰啲指數上升嘅後果啦。嗱，如果咧真係要講冬天
因應翻身體嗰個需要嚟到去保暖咧嚇，咁咧確係我哋要食多少少嘅。咁食多幾多咧？每日咧其實我哋只需要額外攝取多100卡路里嚇，呢個係講緊對比起可能第二啲季節啦，係啦，冇咁即係需要即係個體温保暖嗰樣嘢嘅比對啦，係啦，咁啊只需要攝取多100卡路里嘅啫嚇，咁咧就並非係如果頭先食。係咪食多咗頭先嗰幾樣嘢咧？其實分分鐘你每一日咧係增加咗幾百卡路里嘅嚇咁樣。咁啊，原來我哋每日咧，如果額外咧多攝取500卡路里咧，我哋一個星期咧就已經可以儲到咧1磅脂肪咁多噶啦。係咁啊，100卡路里咁少啊，咁食啲咩會有嘅咧？哇！你睇下，其實好簡單嘅咋嚇，基本上咧都唔一定要係本身好熱嘅食物嘅，係啦咁樣。咁當然你個感覺上，你覺得啊例如啦，係咪飲杯奶咁樣？你覺得啊即係將佢咧加熱咗，可能會感覺舒服啲咁樣。但係其實無論凍同熱都好啦，嗰樣嘢食咗落去咧，係由個身體咧去將佢轉化成為熱能嘅，咁樣幫我哋咧去額外保暖，其實咁就足夠噶啦。咁呢啲都係例子嚟嘅啫。例如咧，姑娘都建議大家食翻啲健康食物、原形食物咁樣啦。食個水果啊，細細個蘋果其實已經100卡路里嘅啦，或者提子乾2盒仔啦，或者13粒杏仁啦，係啊，一杯暖鮮奶啦。咁咧或者如果真係想食多啲飯嘅話，其實食多2湯匙已經咧有100卡路里，好足夠噶啦。咁同埋咧，要保暖咧都好多其他嘅方法嘅，唔一定要用食物嘅噃。着多啲衫啦，用下暖水袋啦。其實一杯暖水啦，係咪用0卡路里都可以幫我哋咧？即係嗰一刻咧感覺暖和啲。再唔係咧，應該做多啲運動，係啦，咁咧就能夠令我哋咧個血液循環得好啲。咁樣嘅話咧，就真正可以持久啲，令到你咧感覺咧係好溫暖嘅。咁大家不妨試下喎。好啦，咁啊，翻去咧，我哋講翻咧喺即係冬季嘅時候啦，我哋咧就要去好多即係飲食嘅場合啊，係啦咁樣，咁啊少不免咧應該咧就有即係呢兩個地方咁樣啦，一個咧就係去打邊爐去食火鍋，另外一個咧就係自助餐咁樣。有啲人咧就會同姑娘講啦，我都覺得係啦，一聽呢兩個地方係咪啊，即係都唔方健康啦。我又驚自己控制唔到，於是乎就不如推晒呢啲邀請咯，係啦，唔去咯咁樣講出嚟咧，都幾晦氣嘅，係啦。其實咧，正常社交啦，當然唔係好鼓勵大家要次次都去揀呢啲地方去。不過咧，其實若果係啦，即係場合需要係咪去到咧？大家即係一大班人係咪都諗住相約去呢啲地方咧？反而咧，姑娘鼓勵大家咧個心態方面係啦，應該要諗下。唔應該俾個環境控制住自己，係啦，應該咧係要由自己個認知嗰度，係啦，無論係咪去邊個地方，去邊個餐廳，甚至乎真係咁講啦，去邊個係嘛國家城市係啦咁樣，其實只要咧我哋有健康嗰個食物選擇嗰個嘅策略嚇，我哋有呢一方面嘅概念嘅話咧，其實真㗎，你去邊度食嘢咧，你都可以。可以揀到啲比較好嘅選擇，係啦，心裏面咧唔一定要覺得全部嘢都係冇味道、清清白霎先至係好健康咁樣。我哋可以咧反而咧有時姑娘都會覺得去打邊爐同埋去自助餐都有佢嘅好處嘅喎嚇。正因為咧嗰啲地方選擇多所以咧當然自己都要有啲控制節制嘅能力，但係咧唔會冇嘅大家都會即係好容易可以做得到出嚟咧咁更加可以咧幫自己咧去揀，分分鐘咧唔單止係我揀啲唔會咁肥係啦即係一啲好啲食材啦，其實可能咧係一個機會咧俾你咧食到啲你平時咧都未必咁容易揾到係啦買到，但係咧又健康嘅食材，咦有機會俾你試下喎咁樣，咁所以咧希望咧咁樣嘅角度啦，令到大家咧都唔會話咁抗拒，或者咧已經落咗個閘，
去到嗰度就唔健康噶啦嚇。如果你咁樣諗咧嚇，真係乜都唔使揀啦，係咪？嘿，好咯，係咪啊？食啲咧唔健康都出咗嚟咯，咁樣嚇就食得唔健康啦，咁樣嚇。其實應該相反，我去邊度係啦嚇，最終擺嘢食入口都係我自己揀嘅，咁樣咁可以咧就去認識下有啲咩好嘅選擇。咁啊，大家準備好未啊？咁我哋出發噶咯喎，去睇下有啲咩好嘢食下。我哋先咧去食下火鍋先。咁咧一入門口咧，佢應該咧就會問你噶啦，要咩湯底係咪咁樣？嗱，依家咧有啲餐廳咧仲幾好嘅，一人一鍋嘅嚇，咁啊唔使你隔離嗰個揀乜嘢噶啦嚇，自己揀翻啲啱。又或者咧再唔係鴛鴦鍋係咪啊？有兩個湯底咁樣嚇，互相遷就咯，係咪？可能咧啲朋友啊親戚啊想揀啲比較下，聽落去都麻麻地啊，好重口味啊，或者脂肪高啲嘅湯底係咪？咦，我哋就一正一負啦，係咪啊？可以咧試下揀啲咧，相對嚟講咧嗰個無論係脂肪啦，係咪嚇？即係嗰個鈉質啦，都有機會咧會可以平衡得翻嚟嘅，比較清啲嘅湯底啦。我哋話咁又其實湯底咧都係一個配角啫，係啦咁樣意思，即係話咧最終係咪都係嗰樣嘢個原食即係個原味係咪嚇？最緊要嚇咁啊，佢係即係有少少叫做陪襯住噶啦嚇，俾少少嗰個底味嗰啲嘢食嘅啫嚇，咁樣所以咧都鼓勵大家盡量揀一啲清嘅湯底啦。咁啊當然例如啲最基本嘅清湯底啊，或者魚湯啊嗰啲咁樣啦。咁咧，或者其實芫茜皮蛋都算係為一個咧唔錯嚇，脂肪都幾低嘅一個湯底嚟嘅嚇。咁就昆布煙魚啦，如果佢日式啲嘅湯底就咁其實味噌咧都未算為係即係都唔係唔健康咁樣啦嚇。個意思咧，因為味噌咧其實都係一啲發酵嘅食物啦，我哋話咁咧都會咧就可以幫我哋咧去嗰個腸道健康方面咧都有啲幫助。咁同埋咧就我哋都諗翻佢都會再添湯，其實咧沖翻淡啲，又未至於話由頭到尾咧都係好鹹好鹹咁樣樣嘅嚇。鈉質方面我哋會即係都可以攞到個平衡啦。咁或者番茄薯仔湯咧，呢個都非常好啊，因為酸酸地味咁樣咧，俾人感覺咧就冇咁膩啦，係啦，咁食落去都舒服啊咁樣樣啦。咁咧另外咧，當然咧仲有一個咧叫做藥膳湯底係咪啊？咁啊，藥膳湯底咧，個材料可能視乎個餐廳啦，會有啲唔同嘅。咁但係都因為即係一啲叫做藥膳咧，佢可能都會係一啲植物性嘅食材啦，比較多啲係嚇。咁所以咧最好嚇，當然如果佢係冇肉嘅，咁啊即係更加理想啦嚇。咁樣咁就算佢可能有啲係本身已經有隻雞喺度啦，咁樣係啦，咁你都係當如應一陣間。已經係即係取代咗部分你應該會食嘅肉類咁樣啦。咁其實咧都算係一個唔錯嘅湯底嘅選擇嚟嘅。咁啊呢啲都係例子啦。咁咧就舉例下俾大家聽啦，可以試下揀下呢啲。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去攞嘢食喎。嗱，咁啊攞嘢食之前咧，姑娘都有個提議嘅。咁因為咧當然依家咧係都幾多火鍋嘅餐廳咧，係一啲任食放題咁樣樣嘅餐廳啦嚇。咁咧就哇啲肉係咪，即係指定嘅價錢裡面係咪可能咧就任你添嘅。咁當然即係好多都會係啲蔬菜啊嗰啲任攞，咁嗰個當然好歡迎啦，係咪？嗰個冇妨啦。咁但係咧就大家都要小心，係啦，都要睇翻咧自己咧究竟係忍耐節制嗰個程度嘅，係啦。嗱，如果係咪啊？即係大家都係我無論佢係咪即係任我食任我添，係啦，咁我都係即係食翻足夠，我就係咪即係同平日食嗰個肉類嘅份量唔會相差太多嘅，我能夠控制得到嘅咁都冇乜所謂，係啦。咁但係咧就如果係啦，次次啦講係一次半次冇所謂啦，次次都可能帶住個心態，咦？我要回本係咪啊？我咧要咧一定要食翻咧嗰個價值要食翻咁多份量咧，其實咧你真係等於咧都係整蠱咗自己嘅啫嚇，個代價都係自己還翻㗎嚇，因為咧太當然係講緊經常啦嚇，即係咁樣去大份量咁樣去食嘢咧即
即時，其實你食完之後都要會有後悔噶啦，個肚都幾受罪噶嚇。咁咧然之後就當然係頭先有提及過嗰啲後遺症啦嚇。咁其實不妨咧，真係可以試下去一啲咧逐樣點、逐樣材料點嗰啲嘅地方，係啦。咁唔好笑㗎呢樣嘢，係啦。咁因為咧正正有時逐樣點，睇住個價錢嚟睇喎，咁樣樣即係嗰度咧都幫大家手咧，係可以咧嗰個份量唔會太過量啊嚇咁樣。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大家不妨試下嚇。有時未必會貴過任食好多㗎喎，係啦。咁最緊要咧，真係咧食到自己中意食嘅嘢，而咧個份量唔會過多，係啦。我發覺咧好多時啲放題嘅餐廳咧，去完之後咧嗌晒好多碟翻嚟，係啦。咁咧卒之咧係食唔晒嘅，係咪啊？咁樣咁啊構成浪費咧，真係都係非常之唔好嘅情況啦。好啦，咁啊講埋呢個份量嘅係嘛方面咧，咁我哋就再去進入嗰個選擇啦。好啦，咁咧去到咧先，我想咧講下呢個含有碳水化合物嘅食物嘅種類啦，係我俾呢個字眼佢啦。有啲人會叫佢做澱粉質類咁樣啦，都可以嘅嚇。先咧提下啦，我就冇話特別想係規定大家有呢個即係呢啲食材嘅選擇嘅次序嘅嚇。咁不過咧如果你揀食呢一類嘢先咧，其實都有一定嘅好處喎嚇。咁第一咧就係一般嚟講係咪啊？澱粉嘅質嘅食物咧，俾人個感覺就係都會好容易會有個飽腹感啦，係啦咁樣。咁當然多少個份量你自己可以去調教去控制啦嚇。咁咧其實咧就對應翻頭先姑娘所講啊，我哋咧都要即係就算去邊度食嘢，應該要控制好翻自己嗰個食嘢嘅份量啊嚇咁樣。咁而咧其實碳水化合物咧係真係喺呢個方面咧係一個好幫手嚟嘅係啦。唔係一次一開始就食飽自己，而係咧令到咧嗰個即係咦有嘢到肚啦，係咪？跟住落嚟我要再食嘅嘢咧，我個份量咧能夠冷靜啲去係嘛處理同埋控制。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可以嚇即係利用翻呢一啲含有碳水化合物嘅食物咧，可以幫到我哋嘅嚇。咁而咧你眼前呢啲咧即係姑娘所推介啦嘅一啲選擇咧，咁當然全部個脂肪含量都係低㗎啦。係啦，你唔會話見到啲麵咧，會見到啲公仔麵啊，嗰啲嘅油炸嘅麵類嗰種啦，係啦。咁咧會有啲人覺得，我去食火鍋，走去淥個麵，好似會俾人笑㗎喎，好似唔係幾唔係幾好咁，個個都食肉嘅，同埋食菜，我就食呢啲咁樣。咁唔緊要嘅，你唔食麵係咪都可以咧淥下呢個夾下呢個南瓜啊，揀下粟米啊，或者芋頭呢啲嚇，咁都係好常見嘅火鍋食材咧。但係其實呢三樣咧都係幫我哋咧平衡翻咧喺嗰一餐裡面係啦，當然有肉㗎啦，或者叫蛋白質類啦，咁又都有蔬菜啦，但係我哋咧就唔會缺乏咗呢個咧碳水化合物呢一個部分嘅嚇，咁都可以咧用翻呢啲食材去滿足翻啦嚇咁樣。咁有啲麵類咧譬如話粉絲啊，或者係嗰啲叫做蒟蒻啊，嗰啲芋絲啊嗰啲咁樣。係啦，都係幾好嘅選擇嚟嘅，係啦。份量上咧，其實我哋可以咧食嗰個份量咧係較為麵咧多少少嚇，因為佢本身個碳水化合物嗰個含量咧就冇正式嗰啲麵咁多，咁所以都幾適合一啲話啊，我真係即係食少少唔夠喎，係啦，我想食個份量係多少少個，即係先能夠夠滿足咧。咁咧都鼓勵大家可以試下揀粉絲或者芋絲呢一啲嘅，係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其他麵類，譬如蕎麥麵啊、菠菜麵啊呢啲咁樣樣咧，就都真係本身我哋都幾即係都係一啲好健康嘅麵類嘅選擇啦。大家可以譬如平時都冇乜機會買嘅咁樣，咁可以去到火鍋嘅時候試下啦。咁啊，蔬菜咧其實就唔多講，大家都應該好乖係啦，即係好識得揀嘅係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揀你自己中意食嘅就得㗎啦，係啦咁樣啊。我中意食綠葉菜又可以，菇類都係屬於蔬菜係可以係啦。番茄或者係白蘿蔔呢啲咧，其實咧都係熱量好低係啦。咁但係咧又會食到你
係咪幫自己補充翻足夠嘅纖維啦嚇。咁就算係咪頭先咦，可能食咗啲澱粉質嘅食物啊，會唔會驚對個血糖有影響咧嚇？其實你同一餐裡面咧，只要你咧補充足夠嘅纖維咧，咁咧嗰個血糖嘅水平咧就已經可以咧幫你咧平穩到唔少噶啦嚇。咁所以咧就隨便按住大家咧喜歡嘅選擇去揀翻你中意食嘅綠葉菜就 OK 噶啦，或者係其他蔬菜咧就可以啦。咁啊，份量上就視乎大家啦，即係如果你話啊，我食嗰啲肉，我又驚自己食得太多，係啦咁樣咁嘅話咧，就先至即係如果你係咁嘅情況咧，就鼓勵你食菜先啦，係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呢個喺姑娘嘅角度咧，就唔係好必要定嘅一啲規矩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所以睇翻自己嗰個胃口個情況啦，我都控制到個食量嘅咁樣，咁你就算食菜食先食後，其實都唔係太大嘅問題啦。咁啊，去到咧呢個蛋白質嘅種類啦嚇，咁選擇即係好嘅選擇，其實都係唔少嘅喎。咁我哋咧如果你話誒，我係想都喺動物方面嘅，係啦，咁樣肉食方面嘅咁樣嚇，咁咧就只要咧揀啲咧係脂肪含量低啲嘅部位，其實已經可以啦，係咪啊？雞你可以照食雞，係咪啫？可唔可以拎走個皮啦？係啦，內臟嗰啲我哋先至建議咧，真係即係避免或者適可而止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啊，即係嗰啲薄片嗰啲肉咧嚇，咁其實咧好似你畫面所見啦，其實咧都有一啲即係適合火鍋嘅肉類咧，係唔會話好多脂肪嘅嚇。你見到紅色為主嘅係咪嚇？白色個部位係越少咧，就一定係越好噶啦。好啦，咁有時咧就可能同一個種類嚇。佢碟碟都唔同噶噃，係啦，有時有啲會脂肪含量多啲，真係未必係自己出去夾出去揀噶喎，咁樣係啦，咁盡量啦嚇，咁但係如果真係佢嚟到嘅時候，咦好似你見到白色都多咁樣咧，咁都仲有個機會嘅，係啦，咁你食嘅時候都可以咧試下會移開佢啦，係啦，咁搣走佢啊，咁樣盡可能咧幫自己嗰個動物嘅脂肪嘅攝取係可以減到最少，咁呢個咧真係對大家個心血管健康咧係最有益處嘅嚇。咁另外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下咧嚇，即係如果你去嘅地方咧係有海鮮嘅選擇，係啦嚇，包括魚啊或者包括其他可能啲貝殼類嘅海鮮啊咁樣咧，或者蝦啊、魷魚嗰啲咧，其實都無妨嘅，係啦，可以即係當然係同其他肉類咁樣即係平均咁樣適量嘅去選擇啦。啊，其實咧普遍嚟講咧，海鮮咧嗰個脂肪含量都係好低。啊，咁咧佢哋都屬於優質嘅蛋白質，啊，咁亦都咧即係對於某啲朋友嚟講咧，呢啲可能較為係回本嘅選擇喎，咁樣啊，咁所以咧喜歡嘅朋友可以即係選擇啦，係啦，只要咧喺全一餐裡面咧即都唔會話嗰個份量嚇，即係叫做咧令到自己攝取過多咧，其實咧都即係都係真係一個好選擇。可能有啲朋友就話啦，你即係叫做列舉呢啲嘅食材嚇，啲海產咁樣膽固醇好高噶喎嚇，咁咧就其實咧都要睇翻咧即係譬如你食呢啲食物嗰個嘅頻率啦，係啦，或者每次食個份量啦嚇咁樣，咁即係我哋整體咁樣去睇咧嚇。如果你其實一般嘅朋友啦，一般人士講緊，因為可能即係嚇一兩個禮拜咁，可能先會食一次呢啲嘅可能貝殼類嘅食物啊，係咪？或者蝦、魷魚呢啲嘅話，而每一次個份量都係咪正常份量嘅嚇，適量咁食嘅話咧，其實咧就唔存在太擔心咧嗰個膽固醇個攝取係啦。較為要更多注意咧，其實真係應該頭先講嗰啲嚇動物嘅脂肪嗰一樣咧，先至對身體裡面嘅膽固醇咧係最有嚴重同埋直接嘅影響嘅嚇。咁所以咧個關鍵咧就係咧適量。係啦，咁樣係或者多元化啲去選擇，咁樣咧就可以咧幫大家咧平衡翻㗎啦。咁啊，如果講開蛋白質咧，其實豆腐同埋腐竹咧呢一類啦豆製品咧姑娘都好推介嘅咁樣，因為咧佢哋係植物性嘅蛋白質啦，係啦，咁樣又可以咧同我哋平衡翻啊，唔會全部都係動物性嘅蛋白質啊，同埋驚住會攝取咗動物脂肪啊咁樣，都係一個好嘅平衡，係啦，咁樣可以咧即係叫做分配下係咪兩種類
類啦，植物性同埋動物嘅蛋白質，我哋都食下咁樣。咁咧，你發覺你嗰個火鍋咧就真係好豐富啦，係咪嚇？咁其實咧。當然啦，梗係仲有好多好多其他選擇嘅嚇，可能你心目中想食嗰個都未必提啊嚇，咁未必好健康。咁但係咧，其實個精要就係咧嚇，俾多種類嘅選擇，豐富嘅係啦，就去滿足咗自己，唔一定係要個份量多咧嚇，我哋先至食得滿足嚇。你食到太飽，其實反而咧即係都好辛苦咁樣。嗱咁咧其實仲有個場合咧，就咁大家都會去，咁咧就姑娘就冇編一個篇幅去講啦，就係燒烤嘅。燒烤嘅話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咧按翻咧頭先火鍋頭先我嗰啲分享咧，其實咧都幾類近嘅嚇。你發覺咧有三個係咪部分，就係頭先講咗個碳水化合物啦，係咪啲蔬菜啦，同埋呢個蛋白質係啦咁樣。當然啲材料有少少唔同嘅，但係咧你只要咧記住三款我都要有食到啲嘅係啦咁樣啊。碳水化合物可能去燒烤嘅時候係啦，會唔會有番薯啊，或者可能有啲麥包啊嗰啲咁樣可以叫做都食下啦。咁咧蔬菜大家明白啦，可能都係嗰種菇類啊，或者嗰啲青紅椒啊，整啲蔬菜包啊嗰啲咁樣去食下啦，燒下茄子啊嗰啲咁樣啦，係啦咁樣咁啊，説到咧叫做後段啲或者即係控制到啲食量啦，自己咧咁咧就再咧燒烤下啲，盡量咧都係啲圓形嘅食物嘅肉類啦，可能雞扒、豬扒啊嗰啲咁樣啦，或者海鮮啊，其實咧都可以咧係一個咧即係幾健康嘅建構啊，即係講緊嗰啲食材方面嚇。好。咁咧，跟住我哋咧就想講另一個場合啦，就係咧自助餐啦。先咧唔講食物住，同你講個容器先，係啦咁樣，大家都會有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去攞隻碟啦，係咪啊？咁見到途中咧有3隻碟，係啦，咁唔知大家覺得咧邊隻碟上面嘅食物個份量係最多嚇？咁我相信咧，就大部分人咧個視覺上個觀感咧，都會覺得最右手邊係啦，隻碟最細嗰度咧，覺得嗰度啲嘢食係最多喎。唔知我係咪講得啱唔啱啦？係咪你心裏面嘅觀感啦？係啦，而最左邊咧個碟咁大，係咪啊？其實咧個秘密就係咩啊？嗰啲食材個份量差唔多㗎咋，應該係一樣咁多添嘛，係咪？但係咧你個感覺佢就好似好少咁樣嚇，所以其實去自助餐咧，雖然佢都係當然喺唔同嘅係咪部分嗰度擺唔同嘅大細嘅碟俾你啦，係咪？但係咧就唔會有人阻止你去攞隻細碟去攞其他嘢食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大家係可以咧嘗試係啦，做一個咁嘅係啦，即係動作係啦。咦，我哋去啲攞隻細碟係啦，攞隻細碟咁咧就先至去開始攞嘢食係啦，唔緊要係咪？自助餐好長時間嘅係咪先？攞完一次其實可以攞多第二次，可以攞第三次噶嘛，係咪？好啦，咁我哋攞啲咩嘢食咧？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一種嘅碟啦？咁咧就可能有時啲小朋友啊，係嘛，或者有啲長者咧，我都見比較多咧，會見又用呢隻碟啊。點解佢哋食嘢會有人揀呢隻碟嘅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因為咧佢哋咧比較即係嗰個係咪理解呢個係嘛嗰啲份量方面嘅分配咧，未必係最叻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會用少少用具幫忙佢哋咧，去知道咧邊一個位咧係擺啲咩食材個份量咧就咁上下係咪？即係填滿佢就夠啦。咁咧姑娘咧都想大家都試下咧，去食自助餐嘅時候咧，按一個比例咁樣去攞嘢食。可能你攞嗰隻碟係冇呢個分格嘅，但係你心裏面就加呢個分格落去。咁咧，跟住我哋依家咧就去攞嘢食啦。去攞啲咩先咧？咁咧，如果俾我咧，我咧通常咧就會去呢個西利巴度望望先嘅，咁樣睇下咧佢今日咧就有啲咩新鮮嘅菜啦。咁咧即係唔好睇少喎。其實可能有時有啲菜咧都好特色㗎喎，自己未必咁多喺超市見到。就算見到咧，可能係一啲你唔捨得買嘅蔬菜嚟㗎喎。咁咧我又會食啲啦。咁食下生嘅菜，又食下熟嘅菜，亦都可以係啦。咁啊，可能呢度已經有2、3款唔同嘅款式咁樣樣。
咁啊，只要咧，如果你攞沙律菜咧，注意翻嗰個醬料啦，係啦，我哋咧即係盡量都係建議翻啲低脂肪啲嘅醬料，可能啲油醋啊嗰啲咁樣啦，係啦，咁咧就會即係少少調味啊，檸檬汁咁樣啦就可以啦，係啦。嗱呢度咧就係成隻碟點樣啦，就佔咗咧大概一半到係蔬菜嚟嘅。好啦，然之後咧，我哋都可以食下啲蛋白質類啦。咁有機會行完沙律巴就想睇下嗰啲海鮮咯喎，係咪啊？咁樣嚇，又係啲回本嘅東西啊嚇。咁樣，咦，我見到有啲凍蝦，又可以食凍蝦啦，食幾隻先啦，試下味啦，未必好新鮮係咪？咁咧，跟住就沙律巴嗰度咧，我仲攞多少少嘢嚇，食下啲沙律嗰啲豆啊。係啦，咁樣豆類食品咧，係啦，即係香港人咧就未必好常會即係安排到去食啊。咁所以咧喺自助餐咧，其實咧我都幾鼓勵咧嚇，啲攞啲豆去食下咁樣樣啦。咁咧，或者可以食下燒牛肉咯，係啦，咁啊，因為咧燒牛肉咧，大致上咧嗰個部位咧都比較係低脂肪啲，就算你見到有啲係即係脂肪嘅部分咧，你都可以好輕鬆、好容易咁樣咧切走去嘅，咁呢個咧都會係自助餐比較都幾出名啦，幾好，同埋都一般嚟講都幾好食嘅一個種類啦。好，跟住咧就最後嗰格啦，係頭先嗰個肉類、蛋白質類嗰度咧就佔咗四分一啦個碟啦，係啦，咁啊最後嗰四分一咧我就會擺啲咧穀物類喎，係啦，例如啦，係啦咁樣啊，可能我都即係食一兩件啦，係咪啊？壽司手卷啊嗰啲咁樣係啦，咁啊又或者我會睇下嗰啲麵包嘅係啦，因為好多時啲麵包咧好似啲菜咁樣樣啊，平時咧都見到啊，都個樣都幾吸引，不過咧未必捨得食係咪？貴貴地咁樣啦，啊咦嗰度咧任你攞喎係咪啊？咁咧我就揀啲咧可能特別啲嘅款式麥包啊多穀麥包啊，係咪？可能有啲種子喺上面啊，咁樣咧咁啊都可以品嚐下試下個味咁樣。嗱心諗得咁少嘢食咋係咪？呢個係一碟啫係咪？你食完就可以再攞第二碟咯，係啦。不過咧試下每一碟都係呢個比例。係啦，如果係咁樣落去嘅話咧，其實包你咧就唔使驚自己咧會其中一樣嘢傾側咗食得多得滯啊，係啦，另外嗰啲嘢又冇食到啊咁樣樣，有一個少少嘅提示俾自己，係啦，記住喎，你個碟好細嘅啫嘛，係咪？咁所以咧可能咧唔知你可能呢啲嘢都未必裝得晒添，唔緊要，我再攞個第二次、第三次係咪變相你好似行咗好多次。係咪？好似每次都係咪夾滿晒嘅咁樣？但係咧，終於咧，其實你食個份量咧，可能比你攞隻大碟咧就爭好遠啦嚇。但係個感覺咧好豐富，好忙碌，係咪啊？去咗好多轉咧嚇。有時啲朋友仔咧，咦，其實行兩次都係咪感覺呢度仲有一個係咪即係背後有個作用嘅，就係咧你坐喺度食又起身行下，坐喺度食又起身行下，其實咧令到自己咧嗰個飽腹感咧快啲出嚟。係啦，你感覺到自己夠咧，其實你就唔會勉強自己繼續再食好多好多嘢。其實呢個咧都係幫自己咧，到你埋單嘅時候咧，就唔會好懊悔啦，係咪？哎呀，我點解食咁多係咪？哎個肚皮又係咪嗌救命啊咁樣樣？係啦，咁咧個份量咧可以幫你咧即係控制得更加好。其實就仲有嘅，係啦，好多時咧有啲自助餐廳咧都會有啲好精美嘅燉湯啦，係啦，咁咧都會覺得咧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嚇。當然你話入邊如果係燉嘅素湯啊，非常之好啦，係咪？你飲住湯水，跟住可能食少啲蔬菜嘅嘢。咁但係咧，如果佢係有啲肉嘅咧，咁你記得咧就同頭先碟上面嗰啲肉咧就嚟個交換啦，咁樣就調校翻個份量啦。咁啊唔少得咧，就係都食啲鮮果啦，係啦，咁樣又係留意下，平時少食啲係咪？好想嘗試下嘅，咁我哋就攞啲小部分係啦，試試咁樣，咁一個適量嘅份量，哇！咁咧成餐咧變咗一個好均衡、好圓滿嘅一餐嚟噶咯喎。所以咧，水自助餐咧都可以有攻略嘅嚇，咁就大家不妨嚇，如果有邀請又或者準備邀請人咧，咁可以咧試下呢啲嘅方向啦。咁咧，最後嘅部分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係咪啊？嚟緊咧，下個月就係新年啦，咁樣咁咧喺呢個賀年嚇辦年貨咧，就可能屋企又要添置一啲嘢食啦，咁咧亦都咧要買啲賀禮喎，咁咧有啲咩要注意嘅咧？
咁啊，首先講下全盒啦，咁多格係咪啊？咁啊都要咧即係添置一啲各樣嘅，可能我講緊係各樣嘅口感或者各樣嘅味道係咪嘅材料啊？因為迎合咧，可能你好多親友嚟到拜訪嘅時候咧，佢哋都有唔同嘅口味喎嚇。咁咧各樣都有推介。嚇，咁啊，先講下咧，可能啲香口啲、脆口啲啊，甚至乎咧係一啲即係鹹味啲嘅食物啦，係啦。咁咧我會推介咧米餅啦，或者咧紫菜嘅，係啦咁樣。咁因為咧雖然佢哋咧都係即係會落啲鹽啦，係咪？鈉質方面咧都係會有啲，不過咧佢哋嗰個脂肪普遍咧係比較其他嘅可能餅類啊。或者可能一啲炸過嘅一啲嘅即係新年嗰啲點心咧，係較為係健康一啲嘅，係啦。咁咧亦都可以考慮擺果仁啦，係啦，各樣啦，你中意嘅都得嘅，係啦，瓜子啊嗰啲咁樣咧，都冇問題，係啦，嗰啲南瓜子啊、太陽花子嗰啲咧，都係健康選擇，含有不飽和脂肪酸咧，對心血管都好有益嘅，係啦。可以嘅話咧，盡量揀啲咧冇調味嘅，咁樣咧就唔會驚住個鈉質會過量咗啦。咁另外如果甜嘅方面咧，可以選擇咧擺一啲乾果喺入邊啦，可能係一啲冇添加糖嘅，可能係提子乾啊、杏脯肉啊、西梅乾啊、無花果乾啊呢啲咧嚇，其實好多人都幾中意食啦嚇，咁咧就淺嘗係嘛，一兩粒咧，其實咧都已經甜在心啦嚇。咁咧亦都咧近年都有一個都幾有趣嘅一個食物啦，咁咧喺啲紅棗嚇，即係冇加糖啊，即係嗰個叫做紅棗乾入邊咧就包住一粒合桃。係啦，咁樣咁咧都幾容易喺出邊嚇都買得到嚇。咁其實呢一個咧，因為係冇添加嘅，係啦，冇添加糖，都冇添加鹽咁樣啦。咁而兩種食材咧都係好天然健康，咁所以咧就都不妨可以咧放少少喺你個全盒入邊啦。咁個顏色亦都好喜慶啊，係咪？咁咧。另外啦，當然啦，可能有啲小朋友嘅都咧，始終咧會有少少想嚇，即係喺你嗰度攞到啲糖果食下咁樣啦。有啲人中意佢啲寓意啦，咁就其實坊間咧亦都有啲糖果咧係sugar free 係啦咁樣嚇。個意思咧即係話咧係冇用添加即係嗰啲叫做單糖落去嘅嚇。咁佢會個甜味咧都會係嚟自一啲嘅增甜劑或者咧叫做係代糖啦咁樣啊。代糖咧都唔係一樣有益嘅材料嚟嘅，只不過咧我哋如果以淺嘗嘅角度啦，咁啊始終咧都係即係一個放假嘅日子啊嚇，咁大家咧都想咧嘗下啲甜味啊，係咪開心下有嗰個感覺啦嚇？咁我哋咧都可以咧放少少喺我哋個全盒入邊嘅。咁啊，至於咧送俾人嘅禮物方面啦，嚇咁啊，我相信大家買曲奇餅同埋買朱古力都買到好悶㗎啦。咁啊，究竟但係即係買啲乜嘢係又健康又得體係咪？又咧真心咧可以咧祝人哋身體健康係咪啊？即係講到做到啊，係咪先？咁咧有幾個推介，大家可以考慮下嘅。咁第一咧就係都唔使下下諗住食嘅，其實咧你買啲花茶包啊，甚至乎如果你知道對方喜好嘅話咧，真係買啲靚茶葉俾佢咧，其實咧我相信咧對方咧都收到都會好開心噶啦嚇咁樣。咁啊花茶同埋即係茶葉啦，咁就本身係冇添加糖。係啦，咁可能大家都留意翻啦，即係某啲種類咁樣咧，都留意翻個材料，確保佢冇添加糖咧，咁咧就會係好好啦，係啦，飲杯嘢又聞下啲香味，又放鬆個人咁樣咧，其實咧都真係一個好好嘅禮物嚟嘅。咁啊，另外咧，除咗放喺全盒，我哋都可以買啲乾果同埋果仁去送禮啦。咁咧即係亦都係可以即係俾佢哋都屋企都可以添置翻啲健康嘅小食啊，係咪啊？咁去到一啲海味咧，其實都唔錯喎嚇。當然你知道對方識得整啦嚇，咁咧就要個例如乾魚柱啊，或者花膠啊、海參啊、按翻啦嚇、豐儉由人啊嚇，咁咧就冬菇啊嗰啲咁樣樣，咁所以咧都可以睇翻，如果係合適嘅，咁其實呢啲嘅食材咧本身個脂肪係唔高嘅嚇，咁樣咁咧變咗可以即係睇下對方用得着嘅，咁啊都係一個好禮物啦。咁啊，另外咧陳皮其實咧都即係可以變成好名貴嘅禮物嘅喎嚇。咁我哋咧就當然揀一啲冇醃製過嘅生晒嘅陳皮啦，係啦，咁啊揀翻啲你中意嘅質素去送俾人。咁呢個咧都係非常之即係合適嘅嚇，新年嘅賀禮又健康。
再繼而咧就新鮮生果啊，應該冇得輸噶啦，係啦咁啊嚇。不過當然啦，留意翻咧即係收禮物嘅對方啦，會唔會有即係一啲水果佢本身即係個喜好方面啊咁啊，自己留意翻啦，係啦。咁就一啲嘅調味醬料嗱，當然啦，好大部分咧都會即係擔心翻個鈉質啊，或者係個脂肪方面嚇。咁但係咧就即係如果你話都送嘅時候咪都提翻對方間中食少少啦，係咪先嚇？咁都有啲醬，例如鮮菇醬啊，或者薑黃醬呢啲咁樣咧如果你揾得到係咪？咁其實好多咧嗰個材料上面咧都挑選過就唔會放一啲咧就叫做可能係一啲冇咁有益嘅油啊咁樣，因為有啲醬料可能會用上棕櫚油啊嗰啲咧，未必太健康咁樣係啦。咁咧就都無妨係啦，可以考慮一下嘅係啦。咁一啲湯包啦，都係一啲幾好嘅禮物啦，或者麵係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可以按翻對方嘅喜好啦嚇。咁當然有時我哋都諗嘅可以唔係買食物做禮物都得㗎噃。係咪譬如長輩或者係小朋友會唔會考慮買件新衫俾佢咧？又或者咧即係幫佢屋企係嘛，即係添置下啲靚嘅盆栽咧，或者一啲花束咧、鮮花咁樣咧最緊要係啦，即係一份心意係啦。咁同埋咧就真係好想大家咧可以有個過一個健康嘅新年啦。咁咧，最後俾大家嘅叮嚀啦，係啦，咁樣一啲相聚咧，就係最緊要大家團聚，團團圓圓啦嚇。咁咧其實嘢食都緊要，不過咧次要啲係啦，最緊要咧見下啲親人啊，傾下偈啦，係咪講下近況咁樣咧互相祝賀下咧，呢個先係最重點啊嚇。咁好多美食噶啦，一定，不過咧我哋咧少食多滋味係啦，樣樣淺嘗啦，係啦，咁樣都覺得夠啦，咁唔需要再食太多嚇。咁咧如果你話哇，即係好多唔同嘅節目啦，一日裡面咁咧都可能要小心啲啦。我哋試下少食多餐，每餐都食一個小部分咁樣咧咁唔會令到自己一日裡面咧係嘛變咗咧太多過量嘅食量啦咁如果你話有啲賀年食品我真係好中意，但係都明知真係唔符合營養師嘅要求啦可能咧脂肪糖分好高嗰啲咧係啦，都教你一樣嘢係啦。既然你咁中意食佢咧記得買啲咧貴啲、高質素啲噶啦，係啦。咁嘅話咧一嚟咧一定唔會買好多啦二嚟咧就係咧真係好有品味啦，係啦，嗰樣嘢真係好啱你食啦咁樣。咁咧就亦都可以咧做到咧，你都覺得好滿足咧。其實唔使食好多，都已經好開心噶啦咁喺假期嘅期間咧，都記得要保持食到足夠嘅蔬菜同埋水果啦。咁好好休息之餘咧，亦都俾自己咧都去做下運動嘅。係啦，咁樣相信應該嗰啲日子咧，係咪好多人去咗旅遊成咁咧，咁反而你去下公園啊，去下運動場咧，應該唔會好多人嘅最舒服就係嗰陣時咁咧就個氣温又好好啦，咁咧即係做運動咧都可能係一個好時機咧，幫自己建立下係咪咧中意做運動咁咧就希望大家都過節開開心心啦，係啦。咁咧冬天咧唔使驚嘅係啦。咁食嘢咧其實咧我哋咧好多嘅好選擇希望頭先即係我嘅分享啦，我嘅一啲嘅提議啦，係啦，咁都可以咧俾你咧代揾佢係啦。咁咧每個冬天都可以攞出嚟用嘅咁樣，咁咧就大家可以咧避開啲慢性病，咁咧就身體咧繼續咧保持住健康嚇。